欢迎大家准时收看福起来咧！我是钟意群阿群妹，今日阿群妹好爱啲福起来同大家来小结一出哦。应该讲，一张我当中嘅一个剧场，因为我头摆有看过其他单位演出，真根本阿群妹我印象动情。用嘅讲咯，就来细细格格来分享今日嘅来宾係安利牛欄河劇場嘅團長分享，詹玉琴詹團長分享。來，主持人好，然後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牛欄河劇場嘅詹玉琴，今日當歡喜來到兩位老大家見面。好，分享團長哦，接下來吼，那我一位來賓我相信吼，有收看客家電視嘅鄉親朋友聽錯，對佢印象動情嘛，用嘅講，義務格格來分享你嘅客家小王子分享齊先生。主持人好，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徐小泉。好，分享齊先生吼，又來客家電視台聊吼，同大家來分享亞白嘅演出，董鐵片老師也在演出名單上，阿佢冇眼真嘅嚇到誒。嗰時先嚟問一下團長，因為大部分人看到嘅演出嘅團隊都會喊做劇團，唔過人哋係用牛欄河劇場，是用劇場來安名嘅，做乜嘅會按嚟選牛欄河劇場來安名？照你講當初安呢名嘅時節，其實冇實天講要用劇堂嘅啦劇場啦，但是我哋表演嘅就等於屬一隻羅屋書人咧，係一隻動態長體啦，係我哋做嘅啲發言起來嘅，所以我哋就做劇場可能要代表講我哋對嗰隻地方有一隻感情存在，所以講用劇場來安呢我哋嘅名。哦，原來係按你嗰時候一開始就係啲羅浮書演一片這個牛欄河劇場來開始發言，開始起來嘅。哦，唔過真係同佢下來分享一下，做乜嘅想去成立一張牛欄河劇場喎？1802年嘅時間呢，客委會呢有項計劃到關係咧，我哋進行。加嘅團隊比較多呢，佢哋就有愛當到文化藝術嘅東西，愛到關係來進行嘅時節，譬如當到音樂啊、戲劇啊，韓國有到當到種嘅書，到文化藝術有關係嘅東西，通常都加下到天一年有隻關係藝術節嘅時節表演，所以家就想講成立一隻社區嘅劇場。劇團，結果就潛當到對呢方面有興趣嘅人呢，就加到呢隻發通比較多，然後請先生來教。到家下我就因為一天登記，要登記嘛，所以讓我想講起張名，然後做嚟到公家單位去做張登記，登記在愛做廠嘅嘢，所以大家就挑選。出現到講牛欄河劇場，就用一張名，就用一張名來登記。韓國松柏有一隻動態演出，就是赤腳童年，大家印象動情，非常成功。什麼意義？嗰時候也下，沒有那個一出戲劇，就一啲9月同大家來見面，錯冇？錯。因為講到咧，就會講到赤腳童年入面嘅故事，通常就發生到牛欄河。牛欄河係關係一條算係母親河啦，所以我哋從小就到牛欄河順嗬狀態啊，當到故事都嘅發生嘛，所以我哋赤腳童年第一出戲嘅時節，主要就係講我哋到牛欄河嗰啲神話嘅故事，所以我哋嘅團名會用到牛欄河劇場，其實沒有按你演員啦，因為團員太戲係做牛欄河。帶到嘅副圈咧，冇做講到牛欄河就關係人。韓國好愛啲人都演出嘅方式啦，同反映我來做結合噃，也係一隻動鐵片嘅表演方式。錯，一般大家看到嘅可能都舞台檔嗬，就講下集中啦，比較聚焦。就是固定啲嘅舞台檔，大部分嘅表演嘅位置就係啲舞台檔個。唔過人哋係冇共用嘅哦。因為當年有做無共用嘅嘗試啦，所以我哋從頭會加，應該講係反建劇啦，反建劇嘅方式來進行。
因为按人对。但是咱如果介绍嗰笪地方咧，風景本人低啦，然後介紹故事本人有身臨其境的感覺，所以我哋人出到目前為止，除了插腳同人要到舞台當表演吼，撒下來2、3出戲都冇，都同埋係環境劇。這個用環境劇的方式來做演出。哦，唔過除咗呀表演的方式當貼片以外啊，阿佢冇一下蘇紅那種相片有冇？全部就係呀耳朵來徐老師客家話搞好一下呀客話應用嘅音。乜嘅定選區啊？那條呐，這個人偶頭用嘅來音。太陽公頭啊！太陽公頭，要太陽公頭懂得意象呢。也除了入面我聽講過嘅102年的時間，入面有成立了沙溪劇場的時間呢，就有請導人來指頭。那剛好我們請到那個邱娟娟導演吼，佢出去做布景啊，做了條太陽公頭的專家。我說也係佢嘅想法。錯，其實他做講嚟就做了。其實是講，其實人家鄉下劇場吼，每一隻下本人人鄉下存的東西，嘿，係挺難繼續玩下去啦。所以佢就講嚟就做了太陽公頭。真嘅，所以我就一開始的時間，除了用料開始，然後劇場讓慢慢吼，你喺我就會代表作就錯誒。古時候看到呀太陽公頭啊，這個做戲啊，韓國有加上這個環境元素的啊，就係牛欄河就錯，一個很好認明的這個標章。韓國啊，我剛剛有看到相片，就係有人公頭都這個稻田地度吼，啲田度吼，這種按呢感覺啊，吃到真的很在地，就係有啲鄉村、農村這種，不過因為佢帶有的太陽公頭，所以我覺得它很戲劇化的感覺。錯，因為我哋嘅人公頭，我唔單單講有戲劇嘅表演添嘛，當到遊行啊，然後講有乜嘅法通啊，嗬，都會繞場嚟到，錯，就帶人公頭去嗬，行到那陣嘅都能製造那個戲劇的效果，當好啦。真嘅，唔過我咩當上愛啲嗬，徐先生，你有冇？平常時做客家小王子做得好好，呀哈要去劇場來做演出了。你係真係緣分啊！係做各隻動作節目嘅顧問，唔過咧都冇到真件去到現場去看。一下因為參加八台嘅嗰個講客話，嗰節目去採訪嘅時間，拖好多牛欄河入邊。還有關西嘅老街嘅，個老街嘅我從來我都未去過去，都特別看到個爛子爛款嘅，我跟乜嘅東西啊，都唔啲都係有乜嘅。我正以採訪嘅時間一間行落去，真睇講，哎呦，關西按到後生人有時咩後生人都嚟打邊咧，還有一間書店晚上都訪問過啊。我喺台中人咧，佢講我愛死關西啦，好像拍啥都唔係關西人咯，都按有心都來關西來打邊，佢仲係講，我咩係關西人咧，哎呦，佢看到呀，一去哦，我就本來人工頭嚇到咧，做乜嘅？不記想到咧，知道佢懂得一下。係啊，係個團長帶嚟一隻，哎，一隻簡單嘅動作，哎呀，還是知道種半天七度樣啊，咁做得，哎呀，表演按簡單就做表演出來。我就事先我就當講做戲，你當講做戲，徐先生，你確定你呀？他沒有說謊嗎？你係真經嘅嘿。因為當講係像，係帶領人工頭，睇個唔順啊，所以天才表演有偶像包袱。原來佢想愛空氣了，有偶像包袱，原來係咁嘅哦。表演冇人啲嘅，我所以不用佢啦，天才嘅表演都做得啦。古時候係因為想要拋棄偶像包袱，古時候講呢個牛欄河劇場，韓國有本日的人工頭想到誒，對不對？哦，唔過我咪想來問一下團長哦，佢人嘅團員啊，有按優秀嘅這個我們的客家小王子徐先生，以外其實還有當到優秀嘅團員，做啲來同大家來就叫一啲團員上來係哪嚟嘅呢？其實我哋團員吼，正經因為當時會。熟悉了咁多年，其實佢哋本身對啦，戲劇裡頭有興趣嘛，
所以是來睇不同嘅工作崗位，就係講，同埋唔少生人啦。然後有啲人喺科技公司上班咧，有啲喺辦工廠上班咧，有當到退休嘅先生、校長，韓國像徐老師佢係領隊啦，嗬，難得台北人，現在都關係，當禮拜六出台北出差都關係呢，嚟到排練嘅時節啦，所以嚟到團人。太提都會帶太關係互通，然後佢哋雖然講作為頭路冇強壯嗬，但是佢哋同忙，因為我哋是800年開始到後輩，雖然佢就法通結束咧嗬，不過大家有個革命情感，所以我哋出到講按解散係當大喪，所以佢哋團人要繼續講本來練習係來尋到新人出嚟機會嗬，就係喺適合大家嘅向下做兩件事情嘅就力量啦，所以我哋團人冇講貼片嘛嘅專門嘅人啊，都嘛係素人人。大家都用熱情就錯嘅，用熱情向下來結合人嘅牛郎和劇場就錯嘅。故說話唔看按精彩、按神氣又按彩貼，要讓牛郎和劇場，還有韓卡到其他嘅演出同神氣嘅事情，愛同大家來分享。先休息一下，等下再個再來。好，各位觀眾朋友，歡迎大家又轉到福喜來咧，我係鍾意群阿群妹。今日嘅節目地度，愛同大家來小見牛郎和劇場第9月23號，愛啲羅湖書院來演出。韓國啊，還有搶到你動態嘅卡司，我們客家小王子齊先生來做演出。唔過好，團演出係齊先生，因為剛剛頭前有講到，一條團演可能係冇夠用嘅工作，冇夠用嘅頭路，唔過大家都營地對呀，演出都有熱情，故所大家適合向下來練習來做演出。唔單止安尼吼，唔單止大家頭路都冇夠用，連年紀都冇夠用。嚟到禮拜演出咧吼，最細係國小3年生，哇，係最大嘅係有咩嗌到團人，啲媽媽老母兩歳就係嗌到嘅團人，嘅媽媽有70歲咧，係，所以我年齡層都差唔多同一時間，其實就有按大嘅差距咧啦，有70歲都差唔多國小3、4年級4年啦，係，所以我哋團人咧年紀。差當當是差，唔過啊，讓所有嘅團員加起來，差唔多有幾多少？你講古天咧嗬，古天講有乜嘅做咧古天演出咧，至少是有13，然後其他都起來嗬，有16左右，16左右，哇！嗰時成立都見，大細細演出當多啦，佢搭場都係古天嘅演員，韓國講大家會輪流練定安尼。睇佢來講嗬，古天嘅演員嗬，他記得係呢，記得會來主要係，其他人可能就講那隻角色咧唔拉時間啦，會拜託人來臨時來演一下，然後講來參加一下演。錯，唔過像安尼劇場啊，除睇人工頭當有天色以外啊，有隻幾隻劇情，按樣嘅當彩貼花，按樣嘅當上映，一劇本係當重要嘅一個部分。我想團長應該頭南咩當通，我就想咧，請團長同大家來分享一下，從插腳童年到一下，一劇本係哪來嘅？插腳童年係因為家嘅先生嘅導演嗬，邱娟娟導演。佢就喺我大家所有嘅團人講NEC時節嘅故事，因為佢自己本身係客家人，所以佢寫啲劇本咧，對人都是知道較清楚啦，因為佢了解客家身份嘛。到尾1804年之後，因為劇場又冇固定嘅薪水，又冇乜嘅收入嗬，所以導演呢部分佢都冇法都一出嚟做啲事情啦，都未見做拍工啦，都未其實冇走過來到劇場。接下來我就有見到像文化部個地方的個美學館，有啲神槍案啦。但是神槍案呢，你最大問題就講，你到劇本嘅寫劇本寫人，還個導演，你真難尋得到真正啲客家了解客家人嘅東西呢。
所以我哋讀到問題就變成是講，到咗804年，係張外省嘅導演馮老師，其實咩做中正老街嘅美人吼，可以見 BT52嘅嗰種嘅店嘛。唔講佢寫，佢外省人寫劇本，當然有菜啲嘅元素，人咧都是有啦，但是故事嘅內容啊嘛嘅。出講老演到客家人嘅想法，吼，係呢啲超無窮樣。像我哋經驗，就會揾一隻周小智吼做亞全導演，佢喺帶台北後生人，佢雖然係客家人，但是因為咩從到客家種想法啦，所以佢咩到台北，佢係隻自然而然劇場嘅團長嘛，佢佢都接觸咧可能做後生人，學下現代嘅東西。但是我哋呢個菜天嘅劇場咧，出版會變成講下冇呢方面嘅人來主導啦，寫劇本來講來做導演樣咧吼，對我哋講出會下為難咧，就講演出來嘅東西吼，會變成講啦客家會有啲脫節啦，所以一點廿八嘅演出，太貼嘅內容係用嚟來同大家來了解一下。廿八演出咧，主要咩嘅種咧吼，佢要聽嚟到要聽。團員講對隻老屋，他講對隻家屋啊，喺後生呢種感覺有扮演，佢照大家想法來寫。而家劇本嘅名叫做屋角，屋角，臭是角落的那個角，哦，講有老師都嚟，很緊張，講唔出要嚟聽嘅糾正哦，係屋角，佢主要是講寫講，其實一隻屋下人。不管在哪一個地方吼，就有一隻無形中有一隻神明啊嘛，佢會在保佑你啦。但是講一家人，大家一聽到對呢隻屋下要有一種信心，來講有種愛，有種溫暖嘅感覺吼。一隻家庭也會幸福，也會圓滿啦。其實佢啲想法係按樣嘅啦。不過後生人咧嘅吼，冇乜嘅強調，唔過青春有青春嘅元素，還係菜天，還係屋卡嘅種感覺，傳統嘅客家人啲關係，啲屋卡嘅嗰種感覺，啲牛欄河生活嘅方式、生活嘅情形，我再個呈現俾大家來看。故說細細格格，再個同大家來了解一下呀演出嘅時間，因為香港其實有2場，唔過9月23號係較主要嘅呀。錯，因為呢一班我哋有留嘅龍潭嘅愛樂嗬嘅樂團有時候要互相結合啦，合作嘿，跨界結合。因為佢哋會神槍，我哋我哋會獨於神槍嘛，因為之前就大家認識啦，佢哋就提出嚟呢想法，我哋咪做同好。合作嘅方式，合作方式係我哋做係呢做戲嘛，戲本身我哋做係主要嘅嗬，我哋會嘅事情嘛，嘅幕後嘅配樂裏頭。同埋係記得會到現場，嘿，9月23，今日到羅湖書人嘅時間，有龍潭愛樂現場伴奏，然後我哋牛欄河劇場嘅表演。幾多點開始？今日係下晝4點開始。下晝4點。因為講嘢啦，所以嘅主辦單位就咪講，臨暗頭啊，大家帶領吼當輕鬆嘅心情，坐到羅湖書人，跟住羅嘅屋下屋度嗬，睇個屋下舞堂嚟看做戲，所以講係多好嘅享受啦。唔過希望大家有興趣嘅人，這成條就做得到關係嚟了咧啊！同埋介紹講嘅係中正老街啊，嚇，史老師咪見介紹講嘅中正老街真嘅，你一日前冇強壯咧，你頭嗰個路嘅冇強壯咧，所以9月23去到關係嘅羅湖書院。然後10月8號呢，去到龍潭嘅客家文化館，嘿，佢記得係駐場啦。哦，佢樂團係駐場，樂團係駐場，我哋就配合差唔多20分鐘嘅戲劇嘅嗰隻戲劇嘅表演咧。還係要到舞台上，因為到羅湖書院嘅呈現方式，咪係像是反映劇按樣嘅方式來演出。嗰啲文化館地度誒，做舞台當表演，舞台當表演，來做一個意象式的結合，就錯嘅。如果有得跨界嘅，知道動體片咧，如果按菜天嘅一隻團體、一隻劇團，我同樣樂團來做現場演出嘅配合，要練習嘅過程會當辛苦冇？其實因為愛樂佢哋本身，龍潭嘅片上嘅，佢哋本身就有當到，佢哋已經當拿手嘅曲調裏頭、曲目裏頭啦。跟我哋搭配種
像我哋禮拜四咩先兩首歌曲係陳永濤先生咧，阿濤哥嘅頭擺事情，還個鹹鹹河水。你也都記得，愛我嘅位記得咩當中日咧呢歌曲，安尼嘿，所以記得，因為記得已經唱得有練習嘅啦。最主要配合我哋戲劇嘅演出嘅內容，所以合作起來。其實冇動態嘅啫。哇！因為大家就當專業嘛，古時唔可以按專業要劇團，韓國按專業要樂團，大家結合鄉下老菜地嘅文化、菜地嘅事情，做戲韓國用音樂呈現出來俾大家看。古時吼同大家講哦，9月23號有限嘅時間，拜託，只要成條都得寫戲關係行聊聊。下晝條4點就到羅浮書院，到地啲舞堂採風看演出，好很享受呢。先休息一下，等下再來這個唐牛蘭河劇場嘅故事哦。好，歡迎大家又轉到福喜來咧，我係鍾意群阿群妹，今日嘅節目地度愛同大家來收見牛蘭河劇場，韓國今日就殺下來的9月23號就有演出了，歡迎大家去關係了，去關係羅浮書院看今日就會演出。啊，唔過我知道好，愛結合按到3人，大家共下來練習，我沒想要來問看阿齊先生，你自家都要練習嘅過程當中啊，因為我有看到一條相片。很神奇哦，齊先生啊！要練習嘅過程大部分嘅上課啲嘅上嘛嘅東西。其實我戲多咧嗬，本身係咩唔掂啊，我上床做戲，本來是個演會講，我上擺發表論文嘅時節講，客家戲我用客家話思考嚟寫出來。做唔到，劇本都寫得比較快嘅東西。你將嚟叫我做唔像人嘅採茶戲講出來，將所以就地度嘅全面飛車後咧，哎呀，客家要唔講啊？你講出來咩無言談嘅事咧？佢老人家古時從我打電話來罵講，佢做乜嘅戲啊？所以想我而家發表嘅就講客家戲，就用客家思考、客家話思考嚟寫嘅東西。我完全用客家話，做唔到地度，這個一反過來，說踏破鐵鞋無覓處，這個人家講踏破鐵鞋無覓處，無人談那些。咁唔係真嘅客家戲啦。我發表嘅時節，即個指頭嘅先生講，佢個唔贊同嘅，講因為係樣寫咩冇乜嘅唔錯啦。嗰時候家長要出戲講。嘅30年30前講嘅出戲，佢就完全用客家話，我都客話寫出來。佢第一擺我想，都有啲劇團啊，我發揮我自己學到嘅東西，我嚟劇本嚟改做客話啦。團中唔單止有一隻優秀嘅團員，還有一隻優秀嘅客家話字頭。我自己應付起我做嚟嘅東西嘅啦。叫我因為冇上網，我去表演嘅東西啊！叫我團長幫我機會上場表演，跳舞呢？跳舞！哎呀，齊先生會跳舞呢？帶領嘅太年功嘅跳舞哦！啲齊先生基本幾來選團，大家都點嘅3年嘅。哎呀，大家都點啊！各位鄉親朋友，大家來探看福喜來咧，齊先生要辦為啲牛蘭河劇場來做演出。古時咩會帶定呀？人工跳，愛唱歌，愛跳舞。訓練啲都啊，做當好啦。訓練啊，都係訓練啊，將我了解講。個觀念係樣辦咧？上台嘅觀念，想見到搞誒本嚟搞個觀念就係講，冇講唔錯，唱咧就當正確嘅就係理念啦，冇嘅。睇翻係唱開上台唱歌都冇乜嘅，佢冇本嚟嘅舞台嘅訓練，反正唱歌之後，進到底下全部唱在嘅。人媽媽都講台下嘅人全部係西瓜。冇差幾樣。我這個訓練時間跟冇同樣想法，
佢就講冇講唔錯。還有就係同學嘅觀念就係講，你上台舞台就係人嘅，你要親情去表演出來，然後自己盡量表現出來，用表演出來。古種係咧，要不然真嘅在 TV 度講，做戲要用辦做嗬。我頭班我都小學3年生嘅時節，就有個遊藝會啊，嚇，佢演出我演機器人。我都做唔出來買機器人，小學3年生嘅事情，我玩事情同，我都唔會表現。多少很些時間有那個很重的陰影在。我從到訓練，我都做來到從來講到幾番講，可能係我做嘅無槍嘛嘅東西，係會有人有心理人嘅想法。喺度講舞台就係人上台，佢就係人就表佢來表演。我哎呀，我真開始真件表嘅快樂嗬，然後真件做得唔插，反正順條團長乜嘅我都唔插啦。反正我表演我應該用辦表演，我就表演出來。嗰時嚟到訓練真件當好，我忙實經過哎呀訓練，人生就哎呀一段時間就要不要讀到哎呀自己要就當好演分啊。係到了來，有咧就緣分幫佢來參加接觸嚟訓練，才懂這樣嘅事情。嗰時候其實上頭擺知道對演出係有一些知道過有一些嘅強強嘅。係啊係。唔過經過也差唔多訓練幾長嘅時間。要訓練每時係2-3日嘅嗬。差唔多。2-3日，逐禮拜就按呢。到禮拜6嘅。到禮拜6就去到關係。大家共下來做訓練，這樣有暗後的這個收穫，對不對？古時候吼，先生，你既然都訓練好咧，也係唔係要來表演一下？因為我聽講吼，你啲也把演出啲都還有衝山歌呢。有，你衝唔啲衝得好我哦，聽呀，他這個就是你的主場，而家他自家講嘅哦，呀，就係人嘅舞台，冇講唔錯。仲上我樣齊先生。哦，喺藝唱歌啊！喺藝唱歌啊，藝唱歌了，喺藝了，當啊就藝落好了。當啊！但唔驚啊，水暗沉了，唱歌了，唔驚啊，就人暗到了。齐先生，你的企圖心非常非常的強大，挑戰了落山歌。係呀，看啦，很好嘛嗬，你啊團人要要燒嘛，台北送下來本來就太長嘅，台北送下來嘅太電路，太電路真係。暗腔嘅團員，佢又客家話又暗好，唔會唱歌嘅，又懂了解你菜地嘅客家嘅歷史，又懂英文嘅事情，齊先生真的是。有啊，從頭聽佢講故呢度啊，係會講嚟到呢度到客家用，客家話用白講呢度。錯，嗰時候其實大家團員識聽下有懂得懂神奇嘅故事，做得同大家來分享嘅。知道也咩係牛欄河劇場當特別嘅素材，因為佢大家年紀冇共樣，投入冇共樣，生活嘅故事冇共樣，大家講嘅牛欄河以後，咩有冇共嘅故事來產生，好冇？係要。因為就按到人日來嘛，嗬，我留到劇場嘅人，尤其對咧劇場有認同嘅人嘛，嗬，都有認同落去，結果我都坐講，我都同埋係日vụ下人啦，都是一家人啦，所以大家有乜事情咧，都得提出嚟講。像我比如到當到團人係媽媽做下人做老，就將嗌安尼年紀嘅，睇啲做工廠上班，然後種到下做菜人，鄉下人說種菜嘛。韓國細人子唔同埋睇咧，本來佢都成發本來出可能做工廠菜人，韓國幾隻木下，即係無限。我剛入到咧劇場時候咧，其實都冇共樣咧。如果出到個我哋咧寫作嘅時候，禮拜6我哋劇場咧，有冇啲演出嘅機會？然後啲細人會出到個媽媽咧冇共樣咯。
伊咩因为当初是会看电视都冇衰，好像会弄哈，因为向闲嘛，冇事情做嘛。伊也比我下生意还冇闲，伊都冇叫起来，来去牛窝排练，冇闲嘿，摆到冇闲，冇请来吃饭呢度哈。我比如就校长咧嘿呀，佢生意同埋帶 IT 嘛。拜六啊拜日就會固定去進來哦，你喺家星期去進來之前就會打電話，講爸爸你禮拜要閒喎，如果你講做唔得，你禮拜我就排練冇閒咯，你下禮拜要進來，所以變成透過可能見訂嘅生意進來我下陪人嘛嘅，你唔是咧，你一定到生意去前面要閒喎，唔想進來看嚟，但唔是講把嘅所有嘅希望都寄託在生意嘅身上，唔錯，然後他們在。最終條像徐老師講同樣啦，雖然講當電台嘅課程比較多吼，其實無形中得到一種就講在人生無法度學到嘅東西啊。你講雖然做老師做研究，無定都某方面當強嚟講，但是到了練習到嘅東西就會冇用到，會有自信。你上台來做最睇，太敢冇講錯困難，所以就變到。哦，然後按優質嘅演出同大家來分享，本大家表演，本大家來看。故說大家唔好唔記得咯，9月23號下晝頭4點，第二關係嘅羅浮書院，大家做得去欣賞牛欄河劇場100嘅演出咯。今晡日沈夢團長、沈夢七先生來到節目當中，沈夢兩位吼，咩沈夢各位觀眾朋友嘅收看，先休息一下，等下愛聽聽運動先生，向下來做運動了。